呢度呢，我哋就想分享一下一個叫做 Tesla 男嘅古仔啦。呢個呢，其實係一個加拿大投資者，當時呢，嗱心口有一個勇字，就全部將啲錢壓晒落去 Tesla 呢隻股票度喎。都唔使問啦，係嘛，晒啦。對唔住，周生，未到你。起頭落去都好風光㗎，跟住 Tesla 個股票咁爆升啦，佢由喺個 TFS 裏邊由幾萬蚊升到成170萬加幣啊！係啊，當時佢咧就覺得自己哇做咗股神啊，直情係諗住好快就可以實現到呢個財富自由啦。點知個市唔會根據咗佢嗰個劇本嚟去 forward 啊！唔係啩？咩事啊？冇嘢。之後 Tesla 嗰個股價反而咧係大幅咁樣去回調咗啦，佢冇分散到佢呢個風險，就係我哋頭先啱啱提到嘅 diversification 啦，佢只係可以白白咁睇住佢個 account 由嗰170萬即係增長跌翻去100萬喎。雖然佢仲有100萬，但我諗冇人會想經歷冇咗70萬呢一個心理壓力嘅。